想揾一間全廣東話溝通嘅牙科，維港口腔服務超過30多個國家同地區嘅顧客，線上廣東話諮詢，過半醫護團隊廣東話接診，服務5星好評。提前預約即可申請免費 CT 檢查同400蚊優惠券。各位，我就剛剛行過報攤，就見到份報紙，就寫住話冠軍騎師近期咧成日都即係跑得唔好啦，而佢跑過嘅馬跑得唔好嘅馬一換人咧就贏。咁其實我覺得我再講就叫做沉㗎啦，即係其實呢個問題我同大家即係提出咗講咗好耐。嗱，咁剛剛個星期日咁啊講翻我哋冠軍騎師嗰啲威水史啊，好冇？嗱，咁啊有一隻叫紅衣嘅賣到1.9，咁啊3甲不入。哇！呢個頭已經包到啊，即係摩羅叉嘅都冇咁厚。跟住再嚟一隻樂勝2.4，跑完之後咧，大部分嘅馬迷都嘩然嘅，哇！有冇搞錯啊？跑咩馬啊咁？咁啊點啫？你奈我咩何啊？咁明係攻擊你㗎啦，咁啊點啊？嚇！咁最緊要就係管嗰個都唔出聲，幾時輪到你哋呢啲喺側邊搭單車尾嗰啲講嘢啊？係我叫做衰多口，係咁撩佢哋啫。咁撩佢哋嘅結果係點咧？咪唔侵你玩咯，切！總之非我族類，其心必異啊！好，咁我哋又講下，其實唔止佢一隻嘅。今日你幸運傳奇1-2倍馬咪一樣贏得，天文數字1.7倍咪照贏俾你睇，係咪？咁即係講清楚。我每次見到阿梁家俊啄佢嘅時間咧，哇！我真係好過飲支可樂啊！腳啊，真係哇！鬥生鬥死就俾我哋梁家俊一刀啄落去。咁啊，起碼大家姓梁先啦，啱唔啱啊？好啦，咁啊，我哋既然知道佢係咁啦，咁但係有一啲柴仔咧，嗰啲咁嘅薯條 B 咧，哇！我見到佢真係骨痹，好似人哋捽香港腳咁樣捽完咧，仲要聞聞佢嘅，即係幾核突啦，係咪？真係擦鞋擦到啊！幫佢解埋話啊，乜都制，咁我就即係你都知啦。我喺馬圈做咁耐，點樣食人哋嘅茶禮？唔通我唔明咩？有着數嘅，咁咪點咯？啱唔啱啊？你而家好似香港賽馬會咁樣，早年對嗰啲所謂平馬加平馬協會，又送機票，又送呢樣送嗰樣，俾佢哋走去參觀。咩賽馬咩嘢？呢啲就即係擺到明另一方面嘅I want to buy you 我想買起你。咁啊，大家都明白啦，我講嘅只不過即係咁講，我都唔敢擔保我自己冇一日，即係唔會有一日一樣俾人買起。咁即係呢個係人性嚟嘅，唔好講話其他太多嘅嘢啦。呢個係人性咁啊，好啦，咁啊講完人性之後咧，我哋又講本性咯喎。即係本性係咩？就爛賭，冇辦法啦。你只要爛賭嘅，即係話你都要賭嘅。好彩我正，我幾時都唔買呢個所謂拆下巴㗎。嗱，雖然我就唔算話係叻到敏咁啊，你知啦，貼3隻梁家俊贏咗一隻，咁嗰隻馬咁熱我都係始料不及㗎。不過證明咗我一樣嘢喎。嗱，呢一隻天文數字咧，又係咩全場最輕磅㗎。咁我咪同大家講過啊，我而家跑長途咧，如果個陽磅拉得太遠嘅時間咧，
係買唔過，一定係買輕磅馬。咁啊，卒之贏得即係輕鬆啦嚇。咁啊，另外一隻佢有個位置都有19蚊位置，咁啊輸咗一隻。咁但係起碼都好過全日跑咁多隻贏唔到一隻啩，啱唔啱啊？咁啊呢啲咧就係我哋中國騎師可愛嘅之處啦。好啦，咁啊講翻呢個嚟緊嘅禮拜三咧，咁我都有馬中意嘅，不過我都係中意嗰啲中國仔喎。我就係中意第九場嗰隻叫做飛輪步啊，sorry 第八場9號唔係第九場，第8場9號嘅飛輪步，我就飛輪霸。第8場9號嘅飛輪霸，我成日都即係你知啦，戴眼鏡啦，成日睇錯嗰個 number， 咁啊大家要原諒下喎，你又唔好話張我軍，你張我軍啊，不如唔好睇啦嚇。你知啦，我成日都話一言堂噶嘛，哎呀，都講到明噶啦。咁啊一言堂咯。嗱，今日咧我咧就替我嘅贊助人同我自己咧，就先同大家拜一個早年先。嗱，因為咧嚟緊咧已經係即係真正嘅挨年近晚㗎啦。嗱，因為今年咧就冇年30晚嘅喎，得年29嘅啫喎，就應該15號咧就排位㗎啦。15號排位，我應該冇記錯就應該15號排位。嗱15號排位即係排位，咁啊跑初3。咁啊嗱，如果我即係等下太耐同大家講拜年賀年嘅説話咧，就變咗大家都聽唔切㗎啦，因為再落去咧就好多人會同大家講啊。咁所以今次咧，我就同我嘅贊助人先同大家拜個早年先，等大家聽下我點樣同大家拜年啦，好唔好？一於係咁話。各位，今日嚟到維港口腔咧，就係同大家拜個早年嘅，因為馬年仲有幾日咧就會來臨㗎啦。咁我首先祝大家咧馬到功成，一馬當先，笑口常開。嗱，講到笑口常開，大家笑嘅時間都希望有一副美白偏胖啲嘅牙齒啊！嗱，趁住呢幾日咧，你哋好嚟維港咧睇靚棚牙先，檢查一下。嗱，維港口腔將會喺2月16日至到2月20日呢個期間咧係休息嘅。嗱，即係年30晚初3啦。好啦，咁大家咧就要把握呢個時間上嚟咧，就睇下有冇禮物或者心意，維港係會有不點分別送俾大家嘅。咁嗱，一句到尾，祝大家馬年好運，身體健康，恭喜恭喜！